大家好啊！睇嚟今日又係一個天朗氣清嘅一日。今日會停靠 Costa Maya。由於2年前我哋都嚟過呢個島，亦都睇過金字塔，所以今次我哋喺碼頭嗰度都係隨便行一行睇一睇。嚟到中午放飯嘅時候，我哋都選擇返到嚟船上食 lunch， 因為船上啲美食實在太豐富啦。喺隻船度我都買一份紀念品俾自己作為收藏同留念。模型嘅做工品質都唔錯。Costa Maya 個日落真係好靚，夕陽無限好。